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細強。我而家咧就位置響坑口站，咁我今日就帶大家咧去釣魚翁。但係點解會坑口站咧？因為我係將軍澳居民，咁去得釣魚翁呢個將軍澳嘅後花園咧，咁我當然係由將軍澳出發啦。一般人咧會喺五塊田起步嘅，咁我就試下今日由將軍澳帶大家點樣先去五塊田，又上釣魚翁。OK， 咁我而家一開始出發啦，向將軍澳地鐵站 B 出口。咁啊，向住前邊就係梁散德小學同埋新寶城嗰個方向行過去啦。而家我哋先去呢個燈位，過完馬路再向前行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梁散德小學。咁我哋頭先咧就係響將軍澳過完馬路向前行嘅。咁啊，經過呢個文曲里公園，前面就係新寶城，咁係新寶城同埋文曲里公園中間有條小路嘅，我哋就要穿過呢條路去到單車徑。嗱，呢度就文曲里公園啦，新寶城。哦，呢度有條中間有條通道嘅，咁我哋一路向前行啦，行到前面有個單車徑，單車徑我哋就左轉，到盡條路嘅小路嘅盡頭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單車路啦。咁我哋咧就左轉，都係挨住個新寶城左轉。咁呢條單車路咧，一路前面直去咧，就係將軍澳醫院啦。我亦都係向呢個方向行，穿過條隧道。再向前行一段路咧，咁我哋會見到過馬路嘅路口嘅。咁嗰個馬路路口咧，我哋會左轉。好，頭先跟住條單車徑穿過條隧道，再向前行，就穿埋個行人天橋，就嚟到呢個前邊右手邊有個藍色牌嗰個位咧，就係要過馬路噶啦，準備右轉過馬路。前邊呢個位就係將軍澳醫院啦。咁啊，嚟到呢個過馬路位咧，我哋會右轉。過完馬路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行去半件村。半件村咧有條斜路咧，係上去萬公屋嘅。咁啊，呢條路就 short cut 嚟嘅，就唔使經馬路兜個大圈去五塊田啦。跟住咧，好，我哋而家過馬路。好，我哋過完馬路，轉左，挨住欄杆一路去。將軍澳醫院。呢個咧就係田下灣村。呢條前面直去咧，有個路口咧，呢條路就係上去半件村，上去上邊萬公屋嘅捷徑啊！我哋嚟到半件村呢個路口啦，咁啊，呢度有條欄杆路上比較斜嘅一條路，當熱身啦，行山之前，咁啊呢條路一路上咧就係萬公屋公廁啊！都行咗5-6分鐘到啦，將近到頂啦，都係呢條嘅欄杆路。見到啲花。向前行咧，已經望到最頂位咧，就有個公廁啊。呢度就係萬公屋公廁啊。好，到咗萬公屋公廁之後咧，再向前行咧，就去到馬路啦。咁啊，穿過呢個村民嘅停車場，再向前行咧，穿過啲村屋咧，左手邊有個路咧，就兜上去清水灣道嘅。但係我帶大家行就行條正路啲嘅啦，行馬路啦，唔驚你哋行錯路啊！好，咁轉左嚟到呢個路口，轉左
咁啊，呢度有萬公屋路啊，咁啊，行翻上清水灣道。好，上到嚟盡頭咧，就左手邊咧就係上清水灣道嘅。咁我而家就轉右手邊。呢度有維心村啊、怡屋村啊，好多屋村嘅。咁我哋轉右向前行咧，左手邊有條綠色欄杆樓梯嘅。咁呢邊上咧就好過頭先轉翻出清水灣道，咁啊慳翻一段路啦。咁我哋行上去啊！嗱，呢個路口左手邊綠色樓梯行上去。因為由於側邊係民居咧，通常我都開喇叭聽歌，我都停咗佢嘅，費事騷擾到人。有時行過一定會打聲招呼，好好人㗎，笑笑口同你講早晨㗎。咁啊，建立啲良好關係啦，始終人哋嘅地方，盡量唔好騷擾到人哋啊。好，再轉左，見到綠色欄杆，呢條路就可以直接上去清水灣道㗎啦。頭先我話有條路咧，就入村咧，就由呢個位轉翻上嚟嘅，嗰邊位仲短啲。好，沿住綠色欄杆向上行，行到出馬路邊啦。呢度就清水灣道。咁嚟到清水灣道咧，我哋係轉右向五塊田出發，向五塊田方向出發。呢度清水灣道。而家都尚早啊，8點鬆啲啫，所以人少啲啊。早啲出發，景點嘅人少啲啦。加上我住將軍澳嘅，早出發都冇乜難度啊。沿住呢條馬路一路向前行啊！向前行過咗個巴士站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前面萬公屋村啊、陳屋村嗰啲路牌嘅。跟住前面咧有個過馬路嘅路口咧，我哋就左轉過去對面馬路上。因為咧沿住右面呢條路上咧，行到咁上下咧就冇咗條行人路噶啦。所以咧我會嚟到呢度咧轉咗過去對面馬路，然後先繼續再向上行。咁啊，呢條斜路上到去最高位轉平門位嗰度咧，就係五塊田啦，亦都係平時啲人起步位啦。咁啊，我而家由坑口起步到而家行咗27分鐘，行咗2 K 啫。好，咁啊上到去五塊田。再講，好，上到嚟車位頂轉平位啦，呢度又有個下車處。嗱，前面咧嗰度咧就巴士站。咁如果要搭巴士嚟咧，就去鑽石山巴士總站，搭91號喺五塊田站落車。咁我哋就要過對面個艇，咁啊上藍石上釣魚翁個起步位咧，其實就呢度嚟嘅。咁我由將軍澳坑口村行過嚟，行咗7個字，2.5 K。咁呢7個字，你覺得多定少就自己估計啦。咁我住將軍澳，就當然就行上嚟啦。但係如果你諗住喺將軍澳搭車上嚟嘅話，都要去寶林村有架小巴咧，係嚟呢個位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開始進入釣魚翁郊遊徑啦。咁啊，開始上樓梯。釣魚翁郊遊徑，亦都係同時係釣魚翁越野單車徑。好，我哋出發。呢度有講，
其實咧，釣魚涌郊遊徑咧，某個位咧，左手邊有條路咧，係可以落去日出康城嘅。咁啊，但係嗰條路落日出康城嗰個斜路大維修啊，咁變咗咧，嗰條路崩咗。如果諗住由日出康城上嚟釣魚涌，或者由釣魚涌經嗰條路落日出康城咧，暫時就應該唔可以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上。開始行我哋嘅釣魚涌郊遊徑。我頭先綠色欄杆上到嚟，跟住都係跟住條路行。咁咧要有兩條路嘅，我哋行左手邊嗰條路去大廟方向，6.5 K。好，繼續上。好，上到個頂樓梯，上完個頂啦，都係平路。呢度其實就唔難迷路嘅，因為都係得一條路嘅啫。我哋今日嘅天氣又係麻麻地啊，冇太陽啊，不過有涼風，都叫係好嘅。好，繼續行一條路，暫時冇乜分岔路，幾好行㗎呢一段。好，向前行少少。呢度都幾靚㗎，竹林路兩邊，加上陰陰地有風，今日行得都舒服。呢度咧，如果落完雨咧，就千祈唔好嚟啦。好似呢啲嘅路咧，全部變咗濕泥扮咧，跣到趴喺度啊！所以凡係落完雨，就唔好行呢度啦。嗱，行到呢個位有條分岔路嘅。我哋都係直去沿住釣魚涌郊遊徑，但係右手邊呢條路上咧就有個發射站嘅，可以影下相、打下卡嘅，冇乜特別。好，我哋繼續沿住郊遊徑行。過完竹林，向出行多少少，就開揚啲啦條路。咁啊，呢條路咧好多喇叭花，隨處可見啊！咦，亦都見到郊遊徑嘅路牌，呢度係 C3103，唔係3101，好，都係一條路嘅啫。好，平門尾車位，一路咁行，呢度仲有個啱啱有個路牌，去大廟6公里。好，開始嚟到呢度咧，就要上斜啦，行樓梯啦。上去咧就係上陽山。好，咁啊舒服咗一陣，開始行呢條樓梯啦。話長唔長？話短唔短啦，嗱，呢度就係共用嘅，行右邊去咧就係越野單車徑，我哋行翻郊遊徑，人行嘅。好，上山，行咗6-7分鐘，由個低位上到嚟呢個打卡位啊，嚟到呢度咧，呢堆亂石。睇落冇乜特別，但係當你企上去，向翻後邊望，哦，係咪啲風景出晒嚟啊？好大風啊！而家，好蒙添啊！嗱，將軍澳，咁頭先我咪話有個發射站嘅，就係嗰個位啦，轉上有個發射站嘅。哦，離開個高位，繼續向下行，都係一條路。其實呢條路好簡單，係一陣間上去廟仔墩啊，即係釣魚涌之前嗰座山咧，有個分岔路嘅啫。其餘呢度一路都係得一條路嘅啫，其實就好易行㗎咋。
好，向前行前少少，呢度又係分岔路啊！又係嗰句，我哋行郊野徑。呢度有個路牌喎，31021C。都係嗰句，我哋行郊遊徑，唔好行單車徑。呢條路就踩越野單車嘅。好，繼續向前行。天陰陰，差唔多9點啦，都仲係暗暗地啊！希望唔好落雨啦，而家。好，呢條平門嘅郊遊徑行咗差唔多1公里到啦。突然天色有變啊，係咁打起霧水嚟啊！啲霧氣勁到，哇！忽然間乜都睇唔到啦，淨係睇到蒙查查一片啊！哇！將軍澳都睇唔到啦。嗱，好啦，繼續向前行，而家都係行緊釣魚翁郊遊徑。咁啊，但係嚟到呢度分叉位，你就留意啦。呢度有個牌嘅，都係寫住去大廟嘅，就4又4分3公里；去萬公即係翻轉頭先起步位就2公里。咁啊，睇一睇啦。右手邊呢條路咧，都係繼續嘅釣魚翁郊遊徑，但係我哋呢個分叉口咧就要靠左穿過呢條欄杆向上行，先去廟仔墩。哇！而家開朗好咗好多啦。以前呢條路咧真係有啲隱蔽，過咗都唔知。而家太多人行啦，呢條路正路晒。呢條斜路以前係冇樓梯級，比較隱藏，多泥石、沙碎石嘅。而家已經變咗好大條路，同埋有啲類似樓梯級嘅位俾你上。好，向廟仔墩進發，上完樓梯就到竹林。有冇想象過以前我係要撥開啲竹嚟行嘅？而家叉條腰行都夠過，又見到冇啦。上到去都不大樂觀啊！好，上到嚟廟仔墩，應該差唔多到頂啦。呢度係高度係333米。上到落嚟太誇張啦，霧一片，乜嘢都睇唔到。呢個就係我宿命啦。哎呀！突然之間天氣放晴啊，所有霧都消散晒啊，有陽光啊！我老婆仲換埋衫嚟慶祝添啊，幾開心啊！講笑啫，上次因為太大霧啊，中途腰斬啊！我見今日收工天氣好好啊，有藍天有白雲，所以嚟繼續上次未完嘅行程啊！好啦，我而家都係講翻嗰句，我哋嚟到廟仔墩，上到廟仔墩啦，咁啊再向前行多少少就到頂啦。咁啊記住咯喎，到頂回落少少咧，嗰個就係影釣魚翁嘅打卡位。好，咁啊去到嗰位再同你哋講。好，就係前面呢個位空空地嗰度個石頭嗰個位咧，嗰個位企喺度影藍蛇釣魚翁咧係最尖嘅，咁所以下次行呢個位唔好錯過，一定要停低企喺呢度。好，影翻張相先。OK， 跟住影完相之後咧，我哋就係由呢度一條路嘅啫，落到去最底，跟住再沿住嗰條路上釣魚翁啦。咁呢度附近啲風景都好靚㗎。OK， 落住去先，一陣間上再影俾大家睇。呢條路況就少少斜嘅。咁啊，慢慢行都可以接受嘅。
一路落到谷底上翻少少。咁啊，我哋上釣魚翁咧就直去嘅，但係呢邊咧右手邊咧有個路口嘅，呢條路口咧落翻去咧就係釣魚翁郊遊徑，亦都係如果有啲人唔想上廟仔墩咧，就好似頭先嗰個牌，沿住釣魚翁郊遊徑咧行到呢度咧，下邊咧有條路係轉上嚟嘅。咁啊，而家我哋繼續上釣魚翁山，咁啊唔難揾嘅，條路好明顯嘅，開始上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擒緊上釣魚翁啊！好嗱，臨上個頂，左手邊咧，我次次嚟到我都會過嚟嘅。呢有個平台位，哦，小坑口、大坑口。下陽新村啊，下邊就係大陽新村啊。望翻廟仔墩，釣魚翁就差唔多到頂啦。好啦，我由而家就開始又再上釣魚翁啦。釣魚翁就係喺我前邊嘅呀。好，出發上釣魚翁。到頂啦，到頂啦！嗱，堆填區、將軍澳工業村、日出康城，再嗰邊就係將軍澳嗰啲屋苑啊。哦，見到個標高柱啦！呢度高度係344啊！344米啊，釣魚翁。有人放緊航拍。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先。嗰度就布袋澳啦。前面就清水灣。好啦，釣魚翁行落嚟，落少少呢度有嚿石咧，就好似鷹頭嘅，咁可以打下卡嘅呢度。OK， 咁我哋就準備落山啦。呢度影相都靚㗎。好，呢邊落山。呢度有條路落山嘅。
好啦，開始落啦。其實全程最難嘅路段咧就係呢段㗎啦，就行得太多啊，風化得好緊要。但係亦都有啲路俾人鑿到好似樓梯咁喎，都總之呢一段路以我嚟講，我覺得係最難㗎啦全程。咁如果你落都冇問題嘅，就 OK 㗎啦。香港三尖之一啊，聽個名啊，都嚇得嚇人啦。好，落緊去，一陣間我哋一路落翻去下邊咧，就係釣魚翁郊遊徑㗎啦。落翻去原路係咁落。嗱，而家呢啲咧，啲石頭咧一級級咧都好落嘅，但係再落多前少少咧，就浮沙碎石，冇落腳位，咁嗰啲地方就難搞啲咯。但係都係慢慢行就 OK 嘅。好啦，由釣魚翁一路落到出嚟呢個大位，認住呢度有個牌嘅，呢條路就係上翻去釣魚翁噶啦。咁我哋又喺釣魚翁落嚟嘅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有一個大分叉位，有幾條路嘅。咁我行翻路牌先啊。嗱，如果釣魚翁郊遊徑咧，就係由依邊行過嚟嘅。頭先如果我哋唔上山，都係依邊過嚟噶啦。咁啊，沿住呢條路咧，一路去咧，就都係釣魚翁郊遊徑，就去大廟嘅。咁啊，如果唔想咁行咧，沿住左手邊呢度有個路口咧，落去可以落去清水灣道嘅，就1公里啫，就可以搭車走噶啦。OK， 我哋繼續行釣魚翁郊遊徑呢個方向，繼續行。不過一條路噶啦，跟住落嚟非常之容易行，係唔會迷路嘅呢條路。好，繼續行。咁我哋一陣間應該如無意外就落去大澳門路嗰個涼亭嗰度走噶啦。OK， 去到咗話你聽，沿路一路行緊都係釣魚翁郊遊徑。好啦，我哋由頭先嗰條分叉路沿住釣魚翁郊遊徑行咗4個字，就嚟到呢個位，望翻嗰度就係釣魚翁啦，即係釣魚翁，跟住落翻郊遊徑就咁樣行，全部都係落斜位、落樓梯位，嚟到呢度啦。OK， 咁都係繼續行釣魚翁郊遊徑，易行嘅呢段路，冇乜難度嘅。即係其實基本上成個釣魚翁郊遊徑，如果你唔係上釣魚翁廟仔墩，而係行郊遊徑嘅話咧，係冇乜難度咯。係之前有段上樓梯會辛苦少少咯。OK， 我哋而家又落樓梯啦。嗱，呢邊就係易嘅單車嘅，我哋行翻行人徑。咁啊，由呢度一路落到最底嘅，我哋一陣間有個分叉路咧，我哋就會左轉去翻大澳門路噶啦。好，咁啊又開始落啦。好啦，落完車一路行到呢度有個分叉口，呢條路再向前行就都仲係釣魚翁郊遊徑，但係就經田下山去大廟嘅。咁啊，距離啊仲有4.3公里。咁啊，我哋就唔行啦，我哋就沿住轉咗呢條路落去大澳門路，跟住就落翻清水灣搭巴士走人。好啦，咁我由呢度落去啦。好，樓梯落到最底，我哋就會見到個涼亭，同埋見到隻雀仔。呢個就係大澳門路嘅涼亭同埋雀仔啦。如果有睇我上次嗰段片快閃柳文洞咧，就會知道呢度係咩一回事啦，似曾相識啦。好，咁啊嚟到大澳門路之後咧，如果我哋去搭巴士咧，就沿住左手邊一路落斜行，我諗1公里度啦，就會到巴士站啦。但係亦都係講翻，如果有睇我上次嗰段片嘅話咧，快閃柳文洞咧，就知道我有啲遺憾啊。所以上次我係有2個遺憾嘅，一個就係上唔到釣魚翁，第2個遺憾就係入唔到柳文洞。咁啊，既然嚟到啦，
天文台就話水位而家係最低嘅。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嚟填補翻我呢兩個遺憾啦。我已經上咗釣魚翁啦。好，咁我而家落去睇下入唔入到攞文洞先。咁啊，一陣間影到嘅就話你聽。好，落去。還原基本步，上次嚟到呢度就行人止步啦。上次嗰啲水位打到上嚟呢個邊，你睇下，而今日嘅水位低到，直情行過去都得。我行完過去，行到不過都好多人啊，估唔到行咗咁多人。好，行過去再睇。啊，先睇你落先。即係行路都行到入去攞文洞啊，唔使話間水又成啊。係知道水退啊嘛。水退啊？係啊。哇！你好犀利喎，單手去咩喎？我見啱啱走咗一班人啫喎，已經。係啊係啊。好，多謝。哇！排咗成粒鐘啊，終於啊影完啦，不過天都黑啦。哇！你 S21嚟嘅喎。係啊。冇諗過。冇諗過閒日要等成粒鐘先有得影啊！好啦，而家開始回程啦。哇，閒日啊，咁樣啊，等10個人都等咗1粒鐘。你話如果旺起上嚟，過百人喺度等嘅，真係諗起都痛苦啊！好啦，還心願啦，走得啦。好，行翻上去，去翻嗰個位再上。好啦，去完攞文洞上翻嚟，就沿住頭先斜路，即係背向亭嘅左手邊，行翻落嚟，約摸行10分鐘到咧，就會嚟到清水灣巴士總站啦。有91號車去鑽石山嘅，咁我哋就咧就出翻將軍澳。咁啊，今次呢個將軍澳嘅後花園南釣魚翁，咁啊條路線就介紹完啦。咁好似我咁樣講，由將軍澳起步嘅話咧，行到嚟呢個位大約都係6K 至7K， 3-4個鐘頭應該就行得晒㗎啦。咁啊，介紹完畢啦呢度，咁啊多謝收看啦，咁啊多謝支持西強遊記，好啦，拜拜。